大家好，星期二得到今日系二零二三年三月八号啊，咁啊已经系星期三啦。嗱，我哋咧一路咧都跟进啊呢个矿球，佢喺广州开过两间公司。好啦，咁啊终于咧俾我哋挖到一啲咧好有用嘅资讯。嗱，呢间公司咧啊，同大家讲一间注册资本五千万，一间注册资本咧。 係二千萬，好啦，二千萬嗰間公司咧叫做廣州冠雄商務發展有限公司。嗱，我哋咧就揾呢個朋友幫手查啦嚇，深挖裡面嘅料，結果呢間嘢出乎意料啊，係大嘢嚟嘅。原來呢間先至係大嘢。嗱，另外一間抗信投資廣州有限公司咧，註冊資本五千萬。 就系我哋一百 percent 持有呢个叫做咧冠雄嘅，好啦，咁啊矿信投资咧就五千万资本，有八成系矿球，两成系矿港杰，即系大仔。好啦，咁啊嗰只冠雄咧，广州冠雄商务发展有限公司只系两千万资本，嗱佢嘅股东得一个就系矿信投资一百 percent 揸住佢。 即係佢用控股代再控股，佢用嗰間公司嚟 hold 呢間公司，而呢間公司有兩個董事嚇，咁就係礦球同埋礦港傑都係佢哋嘅，所以佢哋有關聯企業嘅係兩間，就係頭先嗰間礦信同埋冠豪。嗱好啦，我哋咧礦信查落去咧。 查唔到啲乜嘢，因為佢咧之前曾經咧係被誒收購嗰間海南嘅公司，後尾又俾翻佢，而嗰間嘅註冊資本得幾百萬啫，所以呢嗰間無關痛癢，反而咧呢這件呢個廣州冠雄咧呢件嘢就破案啦。嗱好啦，咁啊同大家講下，佢嘅註冊成立日期係二一年嘅三月廿三號，等佢哋而家呢，有冇係兩年前？好啦。 咁我哋最新查到呢間公司啊，究竟有啲咩料到呢？我哋查到佢嘅關聯企業竟然去到八百幾間，大家冇聽錯啊，係八百幾間關聯企業啊！好啦，疑似有關聯嘅企業咧，係八百七十一間。呢啲八百幾間呢，即係同佢有業務往來嘅。好啦。 咁唔係淨係業務往來啊，係咪？咁喂，咁究竟業務往來又代表啲乜嘢咧？咁樣嗱，好啦，唔係淨係計業務往來，我哋咧睇到呢個同佢有生意啊，係有大生意來往嘅咧，係有七百五十間啊，好啦，咁啊喺呢七百五十間公司裏面咧，我哋咧就挖到裡面原來啊最大嗰五。 四間啊我哋睇就咁睇最大嗰四間啦。好啦，咁啊首先咧，我哋真係要多謝我哋呢位朋友幫我哋啊，要出因為要使錢嘅喺呢啲呢個大陸嘅呢個企查查入邊咧嚇，全部揾資料都係要傍水，咁所以咧佢都真係出錢出力幫手嘅。好啦，我哋揾到啊～ 企查查裏面嘅資料，話佢幫我揾咗好多好多間好多間。嗱咁啊，我哋呢，同大家講講，究竟啊點解佢有七百五十間關聯企業，即係呢，呢七百五十間係同佢有業務來往、有發票嘅、有開發票嘅，因為先至可以構成呢個關係嘛，係咪？因為大陸呢，其實公司好嚴格嘅，唔係好似香港咁啦，開啲空殼公司。好啦，我哋讀一讀。 頭四位最大嘅企業嚇，第一位叫做廣東永利民投資控股有限公司，一五年五月十三號註冊嘅。好啦，咁佢呢，呢、這個註冊資本係幾多啊？兩億八千八百六十八萬美金，兩億八美金啊，接近三億美金啊，大佬係嘛？嗰度幾多錢啊？十幾二十億人民幣啊！ 呢個係一間大嘢嚟嘅，好啦，第二大叫做廣州進日房地產有限公司，好啦，佢嘅註冊資本係四億七千九百九十五萬人民幣，接近四億八啦嚇，佢係二一年四月六號開嘅，依間唔係好大嘅啫，好啦，咁啊第三間呢都唔細，廣州永欣汽車配件有限公司。 一九年十一月廿五号呢个登记嘅，注册资本三亿人民币。好啦，第四嘅就系维顶中国高新技术有限公司，注册系日期系一七年十一月二十号，注册资本一亿。好啦，呢四间呢全部都系唔同类型嘅，第一间系投资局控股，第二间系房地产，第三间系汽车配件，第四间系高新技术。 好啦，仲有啊，我因为佢一路咧帮我查咗啊好多嘅信息，我读埋俾你听。跟住嘅都系一亿嘅有，仲有几间。好啦，路克士中国有限公司注册资本一亿人民币，一九年四月廿五号开嘅。跟住就系五千万嘅，就系、是、佛山。 誒唔係廣東嘅呢個廣東平川產業園投資營運管理有限公司啊，呢個咧二一年十月十八號開張，唔係好好估近期嘅啫，五千萬人民幣註冊資本。好啦，佛山頭先嗰間啦，八百五十萬美金，哇，都都成八百六啊四喎，六千幾萬喎嚇港幣啊，依間大過嗰間喎應該嚇，八百五十萬美金。好啦，一八年十一月廿三號成立嘅佛山市亞蒂蘭克。 贸易有限公司嗱好啦，跟住咧继续咯，未停啊！跟住咧再细啲嘅，广州市乐柯贸乐柯惠贸易有限公司，注册资本五百万美金啊！跟住就系广州爱恩国际货运代理有限公司，呢个系一八年四月十号嘅，注册资本都系五百万美金。

跟住好啦，有一間科技公司，廣州來客科技有限責任公司，嗱呢間科技公司嚟嘅，一九年七月一號成立，呢間咧註冊資本係四百七十萬美金。好啦，呢啲啊開始咧就細開始細細啲落去啦。嗱，我哋咧一路以嚟咧佢幫我挖咗好多。好啦，跟住再細啲嘅，廣州熱德瑞實業三千萬人民幣，一七年六月廿一號註冊，跟住仲有。 阿克提德广东环保科技有限公司，呢个呢就人民币二千三百四十万呢个资本，二零二零年五月廿六号注册。好啦，跟住就系广州新巨信息科技有限公司，三百万美金资本，一六年七月七号注册。跟住就投资啦，广州渣达威投资有限公司，二千零二十万人民币注册资本，一七年十二月四号。嗱，大部分呢。 嗰啲企業啊，全部都好似有啲唔同喎、啊，係嘛？好啦，行業唔同，七百五十間，大家諗下，平均間間都過千萬，最大嗰間去到成廿幾億，二二億八千萬美金啊，大佬，二億八千八百萬美金喎、啊啊，好大嗰間公司。嗱、這個，好啦，呢一個如果我哋就咁睇嘅。 好明顯，佢就係一個洗黑錢嘅呢個地下錢莊，專門幫人哋賺錢去海外，同埋咧喺國內洗淨啲錢。好啦，佢哋有唔同嘅企業，全部喺嗰度咧轉嚟轉去啲錢，呢間轉嗰間，呢間轉嗰間。嗱，依個規模就似啦。嗱，因為你一個香港人，一你二零二一年上大陸啊，係嘛？佢哋而家只係兩年時間。 兩年你可以有七百五十個客，你憑啲乜嘢啊？你一個香港人憑啲乜嘢揾到七百五十個客同你開發票啊？係咪？仲唔係地下錢莊？仲唔係洗黑錢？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呢，再同大家講講最大嗰間公司，我哋特登挖埋啊，睇下同佢有啲乜嘢關聯。最大嗰間公司。 啊，叫做咧廣東永利民投資控股嘛，兩億八千八百六十八萬美金呢個資本啊，註冊資本差唔多係嘛，接近二十億人民幣係嘛，係超過二十億人民幣啊，應該係超過啦。港幣咧就廿幾億㗎啦嚇，廿幾億嘅資本啊，大佬唔係小嘢嚟㗎，依間大嘢嚟㗎。好啦，咁我咧特登咧叫朋友幫手查埋呢個咧，因為佢本身嗰、那個

广州永利文科技有限公司注册资本系几多啊？二十亿七千八百五十五万人民币啊！好啦，二十亿，佢揸住张良钦揸七十二个 percent 啊！嗱，呢个大嘢嚟喎吓！好啦，跟住仲有仲有四间，佢有五间关联啊嘛。第二间呢，佢系监事嚟嘅。好啦，佢揸住四十九个 percent。呢间注册资本系一亿人民币。

註冊資本十六億七千八百二十二萬人民幣，呢間係新公司嚟嘅，二二年七月十一號先至成立嘅。二二年七月十一號先成立呢間公司，我哋做咩啊？開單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另外仲有間深圳永利文科技有限公司，註冊資本都係一模一樣，十六億七千八百二十二萬人民幣，咁都係佢做董依個依個董事執行董事。好啦。 呢间公司都系新公司，二二年七月八号开嘅，旧年开嘅啫，开咗几个月嘅啫。点解会开两间新公司注册都系十十六亿七千八百二十二万咧？一模一样呢？当然大家都觉得系好值得怀疑、好蛊惑啦，系咪？嗱好啦，佢哋咧呢类型嘅嘢呢，通常系会做啲咩呢？通常呢，就系、是、互相开单呢。 咁你開單俾我，我開單俾你，我嗱我當同你買買買貨是是，咁我係咪要俾錢你啊？係好啦，今日一單交易，好啦，今日當然有交易，啲交易有賺有蝕，要要報税嘅係咪？主要呢，我覺得呢啲呢係做出口嘅，因為呢，如果你交正税俾政府呢，賺埋使黑錢啊，都唔夠俾。最好係乜嘢呢？出口呢批貨呢，全部都係出口嘅，我哋喺度收錢，我哋呢貨係出口嘅。你收咗錢最，最緊係咩啊？ 政府有退税嘛，係咪？出口有補貼噶嘛，好多貨係有補貼嘅，所以佢咧一定係照正手續。如果唔係咧，税局會查得好緊要嘅。你幾百間公司喎，係嘛？呢啲唔係小嘢嚟㗎。仲有喎，頭嗰間竟然係一間講緊幾十億嘅企業，係嘛？唔係呃人嘅。嗱細嘅，我後尾再查落去，我叫朋友幫手再查啦。細嘅都幾百萬美金，咁佢。 呢個規模，你諗下七百幾間，依間依個同七百幾間公司係有業務來往，間間都有註冊資本嘅，全部咧好符合呢個使錢地下錢莊個規模，而且呢個規模一啲都唔細，保守估計起碼都過百億。 嗱，當然係人民幣啦嚇，唔係計唔係計美金啦，起碼都過百億嗱。因為最大嗰間咧係有廿二廿廿幾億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另外仲有兩間大陸公司十幾億人民幣，咁變咗咧，你睇佢嗰個叫做誒各方面嘅，我哋就咁睇啦嚇。各方面嘅綜合，我哋嘅經驗，我哋嘅資料，我哋啲朋友做生意嘅朋友，我哋大家商量，好明顯呢間就係一間我哋洗黑錢嘅地下錢莊，而且咧一間位立好大下嘅。 佢食得起過百億嘅嚇，咁、啊、變咗又抗求去控制呢間公司，大家諗下，憑佢當然，我覺得就梗係冇咁嘅力量啦，肯定係要拍住內地人。咁、啊、拍住內地人咧，有啲咩生意可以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有啲乜嘢人可以擔保佢做咁大嘅生意呢？係咪？係咪？淨係佢父子去做翻嚟呢單生意，呢盤生意唔係一單啊，係一大盤生意。 而且兩年時間揾咁多客，其實冇乜可能，大家都知啦。咁呢個咧最大機會佢係做人頭，用佢嘅名做人頭，拉一拉佢嚇。咁所以呢，佢有兩架七人車，因為佢喺大陸交好多税嚇。咁當然啦，税有啲交咗，有啲可以退翻噶嘛是是，係咪？咁啊佢呢，全部係洗乾洗淨啲錢，因為呢個唔係淨係地下錢莊啊，係符合埋呢個洗黑錢嘅呢個規模嘅嚇。 好啦，咁啊呢節咧，我哋爆住咁多先啦，因為呢節真係獨家料啊！因為咧，我哋咧好多謝我哋嘅朋友幫我哋咧深挖啊，挖咁多料俾大家聽。咁啊，一間個百億嘅呢個叫做咧規模嘅公司啊，咁啊由一個退休嘅誒咪唔係退休啦，有一個叫人革職嘅差佬係嘛，加埋一個通緝犯嘅仔，再加一個咧係做雞蛋仔都要問呢個誒、呃、誒叫做咧誒。 細佬個老婆，個細佬個前妻攞錢去開雞蛋仔鋪嘅，咁啊點會有盤咁大嘅生意呢？係咪？其實大家心照呢，好明顯呢兩父子係人頭，背後嗰個水呢，深到不得了。我哋呢會繼續深挖呢單嘢，同大家繼續分享，好唔好啊？ 咁呢段時間我哋暫時講住咁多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老布曲。嗱，我哋誠意邀請經濟許可朋友訂義披牀。咁啊，如果經濟麻麻地都唔緊要，你可以動用免費模式幫我哋咧無限碌點擊廣告欣賞我哋嘅廣告吓，咁啊，可以都幫助我哋嘅留多啲言亦都可以。好啦，咁啊三月十八號啊，我哋呢個萬城嘅聚會呢。 嗱，今日我哋咧會，我哋其實電郵已經發出咗通知所有會員噶啦。不過可能有啲人咧就即係有啲朋友當日咧冇報到名做會員，亦都有可能咧 email 跌咗落去真 mail 喎。因為咧第一次 send 俾你，可能都未必收到，你就睇下有冇真 mail 有冇收到。嗱，如果冇嘅咧，我哋亦都會呢兩日咧有我哋嘅工作人員同大家聯絡，咁啊同大家報名嘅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星期二得到。 咁我哋咧喺黑池就誒有咗三座酒店，咁為誒啱啱嚟英國嘅朋友咧提供一個暫住嘅服務嗱，因為咧嚟到英國咧租屋係最大嘅問題。咁我哋嘅黑池酒店咧，其實就租金亦都相宜，就最平嘅房係三百磅起，咁亦都有啲大啲嘅家庭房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咧收係收一個月嘅按金，咁同埋一個月嘅租金嘅啫。咁如果你住一個月咧，實際上～ 月走，即係你住完住滿一個月咧，就可以攞翻按金噶啦。咁誒好多朋友咧誒嚟到我哋嗰度住咧，都覺得都幾方便。咁我哋咧已經喺呢年幾裏面咧，已經接待咗接近一百八十個家庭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亦都係誒好多人嘅選擇。咁我哋亦都有旅遊嘅包車嚇，亦都有咧呢個機場嘅接送服務。咁大家可以向我哋嘅誒合作社查詢。 嗱咁啊，呢個誒叫做 VPN 咧，就贊助我哋嘅頻道。咁啊，由於咧佢會更改你嘅 IP 地址，並通過呢個加密嘅通道，咁啊，所以咧 PIA 咧對你嘅呢個誒 Internet 嘅服務供應商、網絡管理員同埋政府審查員咧係隱藏隱藏咗你 online 嘅活動嘅。嗯，啊咁樣，咁即係話咧，政府係冇辦法追蹤到你睇過咩網站。嗱，當 你聽星期二得到可能都經犯國安法嘅時候呢。嚇，咁我認為啦，誒裝咗個 VPN 對你呢，可能都會有啲保障。係，尤其是嚟緊驚封網啊，尤其是即係可能 YouTube 上唔到。係啦<的>，咁啊透過呢就 VPN 呢，就係應該可以跳過呢，就係香港個地區限制。冇錯，嚇本身 VPN 都係咁用啦。係啊。 我哋而家就係向大家推介呢個 P I A，係啦，因為咧就係佢做咗贊助，冇錯。嚇，咁我哋咧就係話俾大家知，咁咧就係、是、誒用本台呢條連結，咁咧就係、是、有 discount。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法定廣告啦，所以將成為冇錯啦。咁以後咧片尾咧，我哋都會將呢條廣告擺落去嘅。多謝大家支持。嗯、好啦，希望大家支持啦，拜。拜拜。拜拜